我為你好，聽起嚟好偉大，好無私。但係你有冇諗過，當仔女聽咗呢句說話，一啲感激都冇，佢哋只有唔耐煩。因為呢句說話嘅潛台詞就係我為你犧牲咗咁多，所以你一定要聽我㗎。你嘅感受唔重要啊，你嘅判斷係錯㗎，我先啱。又諗一下，如果你屋企人或者你上司日日都同你講，我鬧你係為你好啊，我管你都係為你好啊，你會唔會覺得好感恩？會唔會覺得好感動？定係即刻想避開佢啊？呢啲唔係愛啊，係喺度製造內疚感同埋虧欠感。真正嘅溝通係坦白承認自己嘅恐懼，唔係去綁架佢嘅未來啊。下次可以試下將我為你好改為你咁夜瞓，媽咪又擔心你啊。一個係高高在上嘅控制，一個係平等嘅示弱。仔女其實淨係需要我哋明白佢。